Hello，歡迎返到嚟北極啤旅行團。話說2024年尾，我帶咗娘親去挪威同埋芬蘭旅行。今集首先同大家分享下挪威2日遊啦。2024年尾至2025年嘅太陽粒子活動進入活躍嘅週期，極光會好頻繁咁發生，所以都會俗稱極光年。我就帶咗娘親去極光之城特羅姆瑟 Tromsø， 希望可以喺今個旅程睇到極光啦。香港係冇直航可以去到 Tromsø， 我事前都做咗啲功課，考慮一輪，選擇喺香港飛去 Helsinki， 轉機去 Rovaniemi， 跟住就再去 Tromsø 嘅。我哋今次都係坐 Finnair 去，上到機見到好多空位。今次唔止係2人霸3個位啊，連前後排都冇人，可以安心較後張凳嚟瞓覺。起飛之後食完晚餐就準備熄燈瞓覺啦。空中服務員介紹天花嘅燈光係模擬北極光嘅。睇咗一陣星星，睡意來襲就熟睡咗啦。瞓醒之後食咗一份麻麻地嘅早餐，不過除早餐附送一粒花石朱古力，咁就 OK 啦。我哋喺 Helsinki 順利轉機，會先坐個零鐘去到 Rovaniemi。買機票嘅時候話會有一個 technical stop， 我本身以為細機可能要入油或者航線嘅安排，所以要停一停啦。點知係全世界都落晒機，得返我同娘親喺度等下一批乘客上機去 Tromsø 嘅。真係出發去 Tromsø 啦！由於 Tromsø 係處於好高緯度嘅北極圈內，每年11月尾去到1月中都係永夜嘅時段，太陽係唔會出現喺地平線之上㗎，所以大家會見到今集大部分嘅片段都係黑掹掹，好似全部都喺夜晚發生咁。坐咗咁耐飛機，我哋終於到達 Tromsø 啦！唔好睇個天色咁暗啊，其實而家係朝早11點幾咋，我哋坐的士返出市區，預先同酒店溝通咗會提早 check in， 所以而家就去放低行李可以開始行程。我哋今次係住喺 Clarion Collection 嘅酒店，係北歐主要嘅酒店集團嚟㗎。呢間酒店係用船做主題，係喺 Tromsø Harbour Area 嘅隔離嘅，一齊嚟睇下個景色啦。個 feel 係咪好正呢？當部船泊喺碼頭嘅時候，喺房入面已經可以望到全世界最北嘅 Cathedral，The Arctic Cathedral 啦。settle 好，我哋就行出去大街啦。Tromsø City Centre 唔係好大，基本上都喺步行距離之內。我哋快速喺大街兜咗個圈，揾到一間餐廳食 lunch。餐廳嘅裝修係維京風格，家私都係木做嘅，架上面仲有好多小擺設，喺等緊嘢食嘅時候都不妨慢慢欣賞啊。我叫咗個 set lunch， 係有咖啡同埋茶飲嘅。我係食 club sandwich， 娘親就係食芝士雞肉意粉。整體嚟講，食物都好食又夠大份飽肚。食完飯，我哋就行去水族館 Polaria 啦，嗰度會有海獅睇㗎。水族館其中一個最出名嘅節目就係 seal feeding。飼養員除咗餵海獅食飯，仲會同參觀嘅觀眾介紹海獅嘅生活習慣同埋 Polaria 嘅工作。其中一樣令我印象最深刻嘅就係原來飼養員係要餵佢哋飲水㗎。佢哋雖然喺海洋生活，但海水嘅鹽分太高，佢哋係吸收唔到足夠嘅水分，所以飼養員會將佢哋啲魚放喺有食水嘅盤入面，等佢哋食飯嘅時候可以順便補充充足嘅水分。睇完水族館回程嘅時候發生咗意外，娘親喺超滑嘅冰面跣親趴低咗啊，所以我哋要提早返酒店休息啦。喺度都想同大家分享少少冰面行路嘅 tips， 記得保持小碎步超慢行，見到反光面千祈唔好踩上去，就算要兜路，如果見到有溶晒雪嘅石屎地都要揀嗰度行啊，千祈唔好睇少呢幾點，覺得行路啫嘛，使乜你教喎？北極啤發現 Tromsø 冬天嘅路都真係幾唔 friendly， 佢唔會好似日本或者芬蘭咁樣鋪碎石防滑㗎，再遇埋天氣唔好，真係好易跣親。總之大家安全至上啦。返嚟行程分享，去到第2日，我哋趁住中午嘅 Blue Hour 喺海旁影下相，欣賞 Tromsø 港灣嘅景色。下晝我哋買咗飛，諗住去坐 Fjellheisen 嘅纜車上山睇景色嘅。我哋喺纜車架 shuttle bus 站隔離揾間 cafe 食個 lunch， 食下，突然間收到 email 話因為天氣惡劣，風勢太大 ，Fjellheisen 嘅纜車停駛啊！本身我係好期待上山睇景色㗎，冇得去真係覺得好可惜啊！坐唔到纜車，我哋改咗去行下手信鋪，同埋去咗 Northern Norwegian Art Museum 參觀。參觀完仲有時間慢慢行返酒店，享用免費嘅 fika treat 添。
簡單介紹一下，北歐係有一個 fika 文化。fika 係 coffee and cake break，specific 啲咁講，即係下午一個同屋企人或者朋友坐低嘅時間，飲杯咖啡，食少少甜品咁，即係飲啖茶，食個包啊！食完蛋糕休息完，出到嚟個天都黑晒咯，要準備出發去碼頭集合啦。想講個碼頭係好大風，一陣出到海中心就會更加凍，所以真係要做足保暖措施啊！No, I think if you just let me check, Aurora Dinner Cruise, and if you are not with us， 喺碼頭上船嘅指示唔算好清晰，因為船公司每晚都會有唔同嘅航線出發，所有人都喺同一條隊排隊上船嘅。好在我哋預早咗時間去到，就冇咁論盡啦。Are you having dinner today? Yeah. So many people? 2 people. Alright, all 2 of you are here? Yeah. Welcome aboard. Thank you. 我哋係 book 咗 Bream Explorer 嘅 Aurora Dinner Cruise， 我係喺官網 book 嘅，成人每位係1790克朗，包咗3個鐘頭航程嘅費用，同埋同當地漁夫農夫合作推出嘅3道菜晚餐。船艙嘅空間好闊落，好乾淨，同隔離台都有足夠嘅空間，唔會話太 close。船上面係有 open bar 嘅，一坐低就會有杯 welcome drink， 仲好貼心咁有冇酒精版本添，啱晒我哋。開船慢慢駛向海中心嘅時候，船員都會同我哋講解注意事項同埋今晚嘅行程安排。話咁快就上菜啦，第一道菜係醃漬希靈魚，件希靈魚好鮮味，同乳化咗嘅西蘭花醬好夾，好有驚喜啊！第二道菜係鱈魚，成碟魚都好鮮好滑，除咗魚肉本身出色，佢個汁都係重點嚟㗎，係青口煮成嘅湯汁，用跟餐嘅 focaccia 點嚟食係絕配啊！食完魚，我哋隻船都駛到海中心啦。不過今晚落雨好密雲，睇極光嘅參考數值 KP Index 都係得1啫，所以好多人都係留返喺船艙入面。我就行咗出去睇下星星，諗住影到少少星空都唔錯啊！影下見到啲相有啲古怪，遠處好似有啲手震影花咗嘅光雲咁樣。再睇真啲，我冇手震冇眼花，係極光啊！隨住天色慢慢變好，啲極光係越嚟越清晰，唔使靠相機，用肉眼都可以睇到佢係幾層咁漸變色嘅。嗰一下真係覺得好感動㗎。船員後嚟都有解釋 ，KP Index 係講緊地磁指數，最明顯咧係用嚟反映極光覆蓋嘅範圍。而由於 Tromsø 係處於極佳嘅地理位置，所以就算 KPI 係0，只要當日係有極光活動又冇雲遮住，就可以睇到㗎啦。睇多一陣，手都凍僵埋，我哋就返入船艙要食甜品，準備回程啦。甜品係肉桂蘋果 Panna Cotta， 個蘋果係用肉桂同埋豆蔻煮過嘅，配埋好濃牛奶味又滑嘅奶凍食，係北歐冬天嘅風味啊！我哋一路食甜品，一路聽住船員講解北極光嘅知識。呢一個 Aurora Dinner Cruise 係送俾娘親嘅生日禮物嚟嘅，有好食嘅晚餐，有極光睇，仲有極光101聽添，成個行程都好滿足啊！第二朝我哋喺酒店入面食早餐，早餐係 buffet 形式，選擇非常之豐富，有唔同嘅乳酪、穀物、麥皮、果乾，各式各樣嘅麵包、果醬、芝士火腿、煙三文魚、沙律等等。熱食就啱晒我呢個超級蛋控啦，有煙肉煎蛋、烚蛋炒蛋、茄汁焗豆、薯角同埋肉丸。享受完豐富嘅早餐，我哋就 call 的士去機場啦。我哋嘅航班 delay 咗，好在喺 coffee shop 揾到位坐，飲咗杯好濃味、好正嘅 gingerbread latte。終於要上機向芬蘭出發啦！喺飛機上面見到太陽嗰一刻，真係有少少重見天日嘅感覺，個人都精神好多啊！下一集就會係芬蘭嘅行程，記得睇啊！